Hello，各位街坊，大家好啊！Kiki 啊嗱，今日咧無論話狂風暴雨啦，都阻擋唔到 Kiki 嚟拍呢一個項目嘅樓盤咧。雖然話係千篇一律，但係環境咧真係萬中無一噶啦。呢個樓盤係非常之適合度假養老嘅嗱。而我身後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千畝嘅濕地公園啦，就企離我哋嘅項目咧僅10米啊，亦都可以講都係話我哋呢個項目自帶咁靚嘅一個濕地公園環境啦。嗱，可以睇翻下呢一度啦，我哋呢個項目嘅生活配套或者係交通咧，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喎。1公里內咧，有我哋珠海西部片區嘅最大嘅商業中心萬達廣場啦。無論話係行街食飯睇戲，樣樣俱全嘅。咁萬達廣場下面咧，亦都有香港嘅直達巴士係可以翻香港各區嘅。咁喺呢個項目去萬達廣場咧，僅1公里嘅。咁呢度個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1公里內咧，亦都有我哋嘅3甲醫院啦、遵醫5院，咁同埋我哋嘅教育啦，由幼稚園到高中嘅一站式幫你解決晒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呢度咧仲有尖峰山公園啦，中意爬山嘅街坊咧平時咧喺呢度都可以過去爬下山嘅。咁我哋500米咧就有我哋嘅新鮮蔬菜市場啦，解決咗我哋買餸煮飯呢啲問題啦。咁我哋旁邊咧亦都有行政中心啦、科創中心、商務中心、甲級嘅寫字樓啦。呢一個項目咧，無論話生活配套或者係交通、醫療、教育咧、環境啦，樣樣都係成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賣緊嘅咧就係前面呢個項目啦，頭排嘅江景樓啦。現樓即買即住，首期16萬就可以上車，單價13,000蚊，現樓大裝修啊！事不宜遲啦，Kiki 帶大家上睇下。嗱，咁而家咧 Kiki 上到樣板間啦，而家睇嘅咧係84平方嘅，入嚟呢度咧係有個鞋櫃位，係非常之闊嘅喎，而且睇嘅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嚇，咁佢嘅裝修咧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有空調嘅分體機啊，呢個戶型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化。朝南向嘅景觀咧就真係非常之靚仔噶啦，一線無遮擋嘅河景、江景，包括城市景啦，同埋荷花池啦。咁右手邊呢邊嘅獨立嘅寫字樓下面咧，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，咁就係大商業體。咁下面咧亦都有中廣嘅直達巴士翻香港各區嘅。咁呢度過去咧就3到5分鐘左右嘅。嗱，睇翻入面嘅設計，呢個客廳開間3.6米嘅闊度啊。咁過嚟睇下我哋第一間嘅客房啦。嗱，呢個客房可以擺翻2米床，做翻衣櫃位。咁佢呢邊咧都係望翻河景同埋荷花池景嘅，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84平方咧就做咗2房單位噶啦，呢邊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會更加之大。同樣都係南向望翻河景嘅，呢邊景觀咧就真係一線無遮擋噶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，可以擺翻圓台或者係長台，可以坐6到8人嘅。咁呢度咧係一個一字型嘅廚房設計，咁呢邊有雙門嘅冰箱位啦。嗱，連廚房嘅景觀都有咁靚喎，出面仲有個生活露台，可以擺翻洗衣機噶。其實咧呢個戶型咧真係 Kiki 拍咗咁多樓盤，非常之少見嘅細單位，景觀咧係有咁靚嘅。而呢個樓盤咧同其他樓盤真係正正相反，佢反而細面積嘅景觀做得非常之靚啊！嗱，咁呢個咧就係2梯4戶嘅，呢度2部 lift 出嚟，呢個咧係公共位置嚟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有個安全門出嚟，呢邊咧就有2戶人家嘅。咁呢邊咧而家睇嘅係107平方嘅南北對流3房單位啦，入嚟都係有個鞋櫃位嚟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
我哋嘅客廳啦。咁佢客廳嘅空間咧都係3.8米開間，比較闊嘅。出嚟呢邊有大露台望河景，一線係冇遮擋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飯廳啦，咁就可以擺翻大圓台啦，或者係長台啦。出面咧仲有個生活露台擺洗衣機、晾衣服嘅。咁呢邊就係一個 L 類型嘅廚房設計啦，包括呢度咧係有雙門嘅冰箱位嚟嘅。而家我哋睇到嘅廚房嘅嘢咧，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，包括煙機、爐具、消毒計啦，呢啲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咧睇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啦。咁過嚟睇下，而家呢度咧係第一間客房嚟嘅，採光都係比較方方正正，景觀亦都好靚。咁而家我哋過嚟睇嘅咧，呢度係第二間客房嚟嘅，咁可以擺翻1.8米嘅大床做衣櫃位啦，同樣望翻出面嘅河景嘅。咁仲有我哋一個套間啦，就真係非常之靚嘅嚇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過到嚟呢邊2米嘅大床衣櫃位嗱，又有江景，又可以睇到荷花，又可以睇到別墅區，仲可以睇到商場啊，要乜都可以睇得到啦。呢一個戶型啦，咁呢個咧係107平方嘅3房單位，南北對流啦。嗱，呢啲單位咧首期10零個就可以攞低啦，現樓即買即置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有大3房嘅，一齊過去睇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過到嚟睇係114平方啦。入嚟右手邊呢邊咧就有個鞋櫃位嘅，咁我哋日後咧可以做翻鞋櫃。咁114平方咧係一個飛機弧形嘅餐客廳一體化。我哋首先咧睇下我哋露台嘅景觀啦。嗱，啱先講到頭排景觀光景靚唔靚呢啲環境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就算喺2樓買咗2樓咧，前面都冇任何嘅遮擋啊。前面咧就係一個1000畝嘅濕地公園，一河兩岸都做好晒啦。入嚟呢個客廳嘅開間咧，接近係4米嘅，空間都好闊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飯廳，擺圓台、長台都夠晒闊噶啦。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一字形嘅廚房設計啦嚇，咁出嚟左手邊呢邊咧係有個生活露台嘅，咁可以擺翻洗衣機、晾衣服之類嘅。咁呢個戶型咧有咩好處咧？佢就係每一個房間咧都係朝南睇江景嘅。過到嚟呢邊咧就係乾濕分離衛生間啦。呢個係第一間客房嚟嘅，擺2米嘅床、衣櫃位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咧都係睇江景、河景嘅，都係朝南，無論話係景觀或者係視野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第二間嘅客房啦。嗱，呢間客房咧都係比較大嘅，擺翻2米嘅大床，嗰邊咧做翻個衣櫃。同樣呢個窗咧都係睇翻我哋嘅河景、江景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噶啦。嗱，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咁過嚟呢邊同樣都係2米嘅大床啦，包括衣櫃位啦。嗱，都係睇翻江景、河景嘅。呢邊咧係冇任何嘅遮擋噶啦。咁114平方咧就做咗3房2衛嘅。咁咧佢係一個飛機戶型，每一個房間咧都係睇河景、江景嘅。咁如果係追求睇景觀嘅街坊咧，呢個戶型咧就非常之適合噶啦。咁佢首期咧就20個就可以上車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亦都係現樓大裝修，即買就即收樓噶啦。咁當然成個項目咧唔算大，一共咧先係得5棟嘅高層住宅。咁而家咧賣緊嘅咧就係我哋前面嘅4棟同埋5棟嘅頭排江景房嚟嘅。咁戶型咧或者係樓層咧都唔算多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單價13000左右有交易噶啦。咁如果各位街坊對呢個項目咧感興趣嘅話，記得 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咁咧而家端午節期間啦，揾 Kiki 買房咧，亦都送埋2年嘅物業費俾到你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